你又送嗰隻搖搖俾我噶嘛？你送完俾我先有認知，而家啲搖搖係咁嘅樣噶。我以前一路覺得搖搖係超速龍球嗰一代咁嘅樣咯，兩塊雪餅咁樣，兩塊旺旺雪餅咁嘅形狀嗰啲。啊，係咯，登勤咯，跟住你超速龍球嗰啲咪最多咪咁嘅樣咯。呢隻咯，係咯，旺旺雪餅咯。阿反嚟緊仲有冇比賽？9月27號就有個青少年搖搖大賽，係。跟住嗰個比賽就我去幫手拍片，係啊，嗰個我又唔夠稱，唔係我超咗齡唔玩得，唔夠稱，係超咗齡唔玩得，係因為嗰個比賽咧淨係俾去到中學生嘅啫。哦，係啊，即係如果咧你見到上面有我個黃番個名報名咧，咁咧我應該咧就咧偽造身份證。等先，咁所以你個名點讀啊？係喎，我其他訪問冇講咩？我係有講噶，冇講咩？唔知喎，我都係叫自己做阿反，我叫黃偉碩咯，真名上網黃。真係上 OK， 我問你係咪削，你又唔答我啊？我梗係唔答你啦，但係翻你今日問我嘛，閃削個削咯。OK， 黃偉碩 OK， 我琴晚講黃偉樂笑到仆街，跟住我嬲咯，我想退訂咯。今日原本個台開唔成。當時即係贏咗冠軍，你第一時間想通知邊個咧？多羅，但係佢唔係在場望緊嘅咩？佢咪喺牆下邊喺度影緊相咯。跟住我跟住之後有拍片，即係條片我仲未放上網。我嗰條片我有條片拍咗嘅。我落台第一件事我就揾多羅咧，多羅係咯咁。喂 Rocky 咁喎 ，Rocky 係點啊？ Rocky 嗰陣時打到口腫面腫，但係佢打完之後第一時間揾翻至親嘅人。阿多羅晚晚陪我喺公司練啊嘛，跟住佢話影相嗰陣時，佢喺下邊幫我影相，佢話勁緊張，跟住之後我咧撳住個掣係咁影，佢都唔知自己影緊乜，佢都唔知我玩成。陪你緊張埋一份。係。我本身想問你嘅，點解有呢個創立自家品牌想法咧？其實你第一個原因係咪想為自己設計呢個裝備咁樣？唔係嘅，第一個原因係設計自己裝備，但係設計隻搖搖出嚟自己玩咯。嗰陣時設計隻搖搖出嚟已經係件非常之困難嘅事，原因係嗰陣時09年嗰陣時係我同另外2個 partner 係完全唔識畫搖搖嘅。3個係冇設計搖搖嘅任何經驗，兼夾你嗰陣時上網係唔會有一個 tutorial 教你點樣設計搖搖。係諗翻都幾開心嘅，即係咁樣喺度整一件自己想整嘅嘢。都係啊！嗰陣時即係嗰陣時搞咗一大輪之後，終於整到隻搖搖，畫到幅圖，揾到嗰間廠肯整，跟住寄到嚟，見到嗰件實物嗰下真係幾 high 啊！大家話隻搖搖寄到嚟啊，全部即刻衝晒出嚟。嗰陣時喺邊度睇啊？銅鑼灣 Times Square 對面嗰間麥當勞係咪？咁準確？係就執咗啦嗰個位，即係喺 Times Square 咧下邊佢個廣場咧對面咧上樓咧有間麥當勞啊，但係而家佢而家嗰陣時佢而家好似變咗 Transformer Cafe 定係又好似就嚟執咯？我記得，我記得好似我唔知喎，我好耐冇去過銅鑼灣喎，銅鑼灣喺邊？可唔可以教我？我應該成年冇去銅鑼灣喎。你可能去外國多過去銅鑼灣咯。好似係，我去日本多過去銅鑼灣咯。你喺日本玩嘅次數多過我喺日本玩嘅次數。你收皮啊！我坐喺度開台咋，你去玩啦。係嘅，大佬係嘅。咁咧，我創業初期，你創業初期冇我最過黐線。你創業初期咧，咁你除咗金錢之外咧，你再遇到啲咩難關？你啱啱就話製作技術啦，咁你啱啱講啦，你點樣克服咗啦？咁你話你揾到製造商咁啦，咁係點揾嘅咧 ？Google 就咁 Google 揾啦，定係點樣？點揾啊？喂，點揾咗喂？阿黃頁啊！嚇 Google 你個頭啊！黃頁啊！09年喎，09年仲有黃頁嘅咩？09年梗係仲有黃頁啦，09年用 Google 係用 Yahoo 啊嗰陣時。用咩 Q 啊？即係工業玩具製作咁樣嗰啲啊？定係點樣？邊會有玩具啊？直頭可能揾嗰啲咩金屬 pass 啊，咩金屬器材啊，金屬即係鑄造你唔會打金屬，你唔會打搖搖整，你唔會打整搖搖3個字喺你唔會喺黃頁入邊揾到整搖搖呢3個字噶嘛？因為冇人做過。係香港真係冇人做過研究一樣嘢咯，真係好多巧合之下。
咁會唔會你個巧合你去揾間廠嘅時候都要解釋翻俾佢哋聽要點整咁樣？即係啊呢件嘢啤出嚟要同嗰件嘢擰埋啊咁樣，會唔會要解釋一輪先？要解釋一輪嘅。首先我哋都係嗰句，都係要拎隻搖搖出嚟俾佢睇下，即係人哋嗰啲搖搖啊，俾佢睇下。我要整呢兩個金屬件，漏斗型嘅，跟住咧就要用螺絲，跟住揾粒啤梨合埋佢。佢哋跟住我哋玩咗幾下咧，佢知係搖搖，但係佢冇諗過啲搖搖要咁樣。咁啊跟見到我攞咗人哋嗰啲搖搖睇佢咁人哋整咗出嚟噶嘛，咁佢整唔到就佢問題啊。咁但係佢真係唔知點整嘅，因為佢同埋佢嗰一刻係大家唔會走去，你啲廠唔知佢哋啲廠唔知道原來搖搖個要求咁高啊。係啊，即係某個位重少少又會歪咗咁樣嗰啲係嘛？即係講緊個搖搖係要兩邊嗰個誤差極少啊！即係而家。